所謂10年樹木，而大自然嘅培育或者恢復，更係上百年計。香港遍佈高樓大廈，郊野其實近在咫尺。呢個大自然環境為我哋豐富嘅物種提供棲息地，讓佢哋可以和諧共處，生生不息。同時，佢亦係一個寶貴嘅綠色空間，保護並且提升我哋嘅身心健康。自2014年起， Trail Watch 與20萬用戶一起同行，記錄超過1000萬公里嘅旅程，讓大家分享自然遠足嘅歡樂。我哋亦都提供資訊及公眾教育，促進共融，共同享受大自然。Trail Watch 手機應用程式，讓我哋身體力行，為保護環境出一分力。呢個集行山資訊同保育嘅平台，聯繫大自然愛好者，讓大家一齊更深入認識大自然。過去10年，我哋陪你走過大小山徑，一齊感受大自然美好嘅一面，探索不一樣嘅香港，見證不一樣嘅自己。Trail Watch 10週年，感謝你與我哋同行。